講咩好咧？其實我每一次都冇特別度過啲咩嘅，但係我琴晚係我度過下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OK 好靜嘅咩？因為擔心係咯，其實咁多人啦，係咯，我成日都話你哋唔好當我係一個榜樣，或者話係一個好你哋覺得好好嘅一個人，其實真係唔係，因為做呢行做得越耐，我先發現其實我最想同你哋嘅關係就係大家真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因為太多嘢好唔真實啊！呢個世界，即係而家好多好唔真實，即係好似 AI 而家咪好多嘅，跟住大家都好容易會俾呢個世界好多嘢去追求好多好刺激嘅嘢啊，好多好虛幻嘅一啲嘢。但我至少我都每次都覺得，即係喺呢一個 moment 就係你有音樂㗎呢個，有㗎，好 feel 㗎。哎呦，哇塞！係啦，即係至少我覺得每一次我哋共聚一堂嘅時候，我哋都係最真實嘅模樣面對大家，係啦，除咗我化妝之外，咁但係即係我嘅意思係，我有啲乜嘢心底嘅説話，我都會希望以後我哋都係好坦誠同大家講，我唔怕你哋聽完之後對我係咩感覺，但係至少我都想你哋知道，你哋中意嘅一個人其實都一直學習緊點樣係去坦誠地去面對所有嘢。包括面對你哋都係，所以我都希望你哋每一個人都係坦誠地去面對我，面對所有嘅一切，因為我都係用咗好耐嘅時間先發現原來坦誠咁樣去做一個人或者為人處事係幾咁難嘅一件事情，喺呢個世界上面。但係至少我哋每年可能都有一個機會喺呢一度。